但係咧，依家咧可能有啲唔同咯喎，會有啲新大陸工程師咧，就每日響檳城飛嚟吉隆坡工作，為咗係慳咗嗰個住宿，即係喺吉隆坡入邊嘅呢個買樓或者租房。我哋而家咧就由機場呢度出發，咁咧佢叫做海岸區。咁呢個海岸區主要咧係一個安靜嘅一個住宅區。咁呢個地方咧其實係一個綜合嘅一個商業中心嚟嘅。咁啊上一條片我有講過啦，喺個海岸區裏邊咧其實係呢個純住宅區嚟嘅，好中意佢啲容式啦。因為呢度之後咧會有35%咧喺成個發展裏邊咧係會有呢個綠化嘅呢個環境。燈飾咧，即係都係我哋咧第一次坐響盞燈下。好啦，基本上咧呢個我哋就講完啦。咁另外一個有冇啲門檻入場低啲嘅呢個單位咧係有嘅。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去睇 Maris 啦。咁 Maris 咧同頭先嗰個The Loom 咧其實都係一座嘅啫。好類似嘅，因為頭先嗰個都係3.1216個 acres 啦。咁呢個咧就大概係3.2個 acres 度。咁佢得一座，樓高都係49，但係唯一唔同嘅咧，呢個就係喺個 Gurney Green 啊，就喺個綜合 Mix Hub 裏邊。個 Mix Hub 裏邊有咩咧？有寫字樓啊，以後有酒店啊，有好多零售單位，有商鋪，有學校等等嘅。所以呢個 The Maris 咧，佢下邊4層以下咧係 car park。咁咧 LG12咧其實就係個零售嘅單位嚟嘅。咁一落嚟咧，基本上就係有嘢食同埋有嘢買。而前邊咧，我講過嘅3點幾個公里3、4個公里嘅呢個跑步徑咧，前邊就係啲咩咧？就個停泊呢個遊艇嘅地方嚟嘅。咁呢個點解入場門檻低啲咧？因為佢個戶型咧係比較細翻啲嘅。因為頭先嗰個咧係一個 residential condominium，而呢個咧就係一個 service apartment。OK，service apartment 嗰個咧係純住宅，而呢個咧係商業用途嘅呢個地契。OK，佢個用途係商業地契。咁響5樓咧，其實基本上就係個設施樓層啦。6樓去到48樓咧，就係個單位。而上邊最高咧，就係佢個 rooftop 嘅 sky facilities 啦。咁呢個戶型咧，佢其實就係一層咧有12戶，就好似個 V 字咁啦。咁一邊 V 咧就係有6戶，另一邊 V 咧就係另外6戶，咁就有12戶啦。咁啊分咗左右嘅兩邊啦。當然咧，呢樣嘢咧就係佢嘅戶型。係一樣係有四個唔同嘅戶型嘅。咁啊門檻低係因為佢900尺開始啦，一直到1330幾尺，1300尺啦。咁等陣咧我就會帶大家睇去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唔講咁多，我哋依家咧就睇下佢嘅示範單位啦。咁依家我哋先去睇咧 The Maris 嘅單位先。呢個咧就係兩房嘅979尺，91平方米，兩房 Type A 戶型嘅。亦都係最易入場嘅一個單位啦。Maris 呢個項目咧係全精裝啊，即係所有嘅家具啊、裝修啊包含咗裏邊嘅。當然就唔係完全100%同 showroom 一樣，因為點解？通常一般喺馬來西亞咧都唔會同你講跟足一模一樣嘅，因為到時4年後咧未必呢啲嘢會有貨噶嘛，係咪？所以都要依據翻接近即係有80-90%啊，成個 feel 會係咁啦。900幾尺嘅單位，嗱你可以睇到900幾尺嘅單位咧。我覺得佢特別嘅地方就係你成個廳，你可以睇到成個空間。如果你喺嗰個 angle 咁樣望落嚟咧，有廳有呢個叫做飯廳。我中意呢種格局嘅，因為點解？因為佢夠闊，佢唔係嗰種長形啊，好典型嗰種建築一入嚟，廚房喺旁邊，然之後咧就嗰個咩啊？係啦，嗰個建築係長長咁啊。咁佢呢個係打橫嘅，所以打橫咧你可以睇到佢嘅好處就係我中意個落地玻璃咯，夠闊、夠長、夠大，係咪？當然依家望出去係望到個工程啦，但係之後你望翻出去嘅景就唔一樣噶啦。咁啊，呢個景咧會係望邊處咧？望邊度咧？咁嗰個遲啲我哋再講啦。係，我哋先睇翻成個 layout 先。咁啊，廚房夠唔夠大咧？廚房其實你可以睇得到，深就唔會好深嘅，但係佢夠闊咯。然之後佢唔係直接對住個入口，所以我覺得佢成個呢個設計咧，900尺真係俾我感覺唔到佢係900尺。當然我未去睇房，我唔知佢個房會係點樣。但係對我嚟講，900尺嘅廚房應該係已經
好舒適、好闊落噶啦。然之後再入嚟咧，呢度會有個佢家電咧，其實都包含嘅。咁佢有而家2-in-1嘅呢個洗衣機同乾衣機。然之後呢個有個屬於係一個 laundry area。再做翻一個門，係 OK。我哋去睇下房先。咁啊，呢啲家電啊，咁佢就冇個 dishwasher 喺度啦。我聽頭先我問咗，佢係冇包 dishwasher， 但係呢啲家電咧係有嘅喺裏邊嘅。咁我哋睇下個房間先。咁你可以睇到個格局咧，嗰邊咧就係個廳，呢邊咧主要咧就係安靜嘅地方，就係瞓覺嘅地方。首先入嚟咧，你可以睇得到呢個呢間房旁邊係一間浴室嚟嘅。但係我哋先睇間房先，睇間房先係啦。咁呢間房咧都基本上都夠大嘅，原因係因為依家佢擺咗個單人床喺度嘛。咁如果你擺個雙人床咧，可能會窄少少。坦白講，可能會窄少少，但係個空間依然夠嘅。但係最靚仔咧就係擺個單人床咯，因為佢做成工作室。OK。咁啊，你等陣先再睇廁所啦。咁我睇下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入嚟呢度就係一個好闊落嘅一個佢自己本身個套廁啦，係嘛？咁你可以睇到係有明窗嘅，佢唔係暗暗嘅，成個廁所係好大個窗嗰度，而且可以推開嘅。咁啊，企喐個位都算係佢叫做好大嘅。咁另外咧，入嚟睇下間房，擺咗呢個我相信係等下先係1、2、3、4、5、6 king size 嘅。呢張係 king size 嘅床嚟嘅，落嚟咧呢個床位旁邊咧可以放個 side table， 然之後仲有好闊落嘅位，前面床頭亦都有好闊落嘅位，而嗰邊咧亦都有好大嘅呢個衣櫃，係啦，你可以睇翻呢度，好大嘅衣櫃，1、2、3、4 3個 compartment 嘅 area， 有唔有？係啦，幾闊落，而且好高喎，佢嘅 ceiling 好高 ，OK。係啦，咁裝修唔使你搞啦。呢間房900幾尺，其實正啦，一流啦。呢邊其實仲有個櫃喎，仲有一個櫃喎，睇唔睇到？哇，咁啊夠晒啦，擺嘢肯定 OK。咁我哋睇下另外一個戶型先。當然唔記得拍翻個睇完嘅廁所咧，呢個響出邊啦，咁個 gas 就可以用啦。然之後呢邊有個位俾你，仲可以做個櫃啊，儲物室啊。你去做鞋櫃應該喺外邊啦，外邊有唔有位？呢度有個儲物室，幾深嘅。即係如果你睇戶型嘅話，呢個地方應該係入咗去嘅，lift 咗入去。係啦，咁我哋真係去睇下另外一戶先。呢個咧就係 B 戶型，我眼力幾好啊！ 1177尺，109嘅平方米，3房單位。OK， 行，我哋入去推開門，除鞋先。咁呢邊咧，哇舒服啊，有冷氣。入嚟咧呢個位就冇咁突啦，你可以睇到，睇唔睇到？呢個位就冇咁突，冇咁深入去啦。係啦，咁過嚟啊，入嚟呢邊。咁我哋睇下，同樣個格局咧。都幾相似下嘅，同頭先，但係感覺上好似要對翻個平面圖，好似闊啲，係咪？係咪有闊啲？廚房都大啲，一樣嘅。咁嗰邊係個 laundry area 嚇。咁呢個 type 我相信，我知道邊度唔同啦。一眼望落去就知道係呢邊，係個走廊長，咁應該係大個廳，應該冇咩變化。咁係個走廊。同埋間多咗3房啊嘛，係啦，1177尺。咁啊 ，OK， 重新更正下先。廳同埋個飯廳咧係冇細到嘅，冇大到嘅。OK， 細同大都搞錯啊！真係搞錯。嗱，咁咧主要咧係因為1177尺咧同頭先979尺多咗地方，應該係多咗間房。咁咧呢邊右邊咧就係一間細嘅一間儲物室，可以擺嘢嘅。跟住佢嘅電房喺度啦，電錶房。然之後左邊呢間咧係一間有套廁嘅房，唔知係咪主人房？睇咗先 ，OK。咁樣入嚟咧，同樣佢有個衣櫃啦，呢邊有一出嚟咧就係個企浴嘅地方。睇下呢個地方就佢嘅落床位，兩邊擺個大床，然之後咧個衣櫃響呢邊有一個好大嘅落地窗戶響度。
兩邊係可以打開嘅，咁咧係寬闊嘅呢間房，感覺上好似主人房，但係我唔知係咪後邊因為仲有兩間，但係呢間同頭先嘅主人房咧有個好大嘅衣櫃咧係一樣嘅。咁我另外睇下另外嗰兩間先，係啦，咁我可以肯定啦，頭先嗰間係主人房嚟嘅，而呢度咧旁邊咧就有一間bathroom， 頭先啱啱經過嘅。最後呢兩間咧係兩間嘅細嘅中房，同埋最細嘅房，我睇下細房先。係啦，咁呢間細房咧頂多咧可以擺個單人床，但係如果你要放個雙人床嘅話咧，我諗都 OK 嘅。單人床擺喺度或者係工作室，但係呢度咧就有一個有個衣櫃啦，衣櫃嘅地方。唔同嘅地方我覺得呢度係有窗，然之後旁邊呢邊咧都有一個窗，所以如果床位係擺中間嘅話，佢係可以喺個窗戶嘅兩邊咯。啊，咁呢個其實都擺到雙人床嘅。呢個係細房嚟嘅。咁我哋睇下另外一間呢間。咁呢間咧一入嚟咧就係衣櫃，有條走廊。咁呢邊咧就可以擺一個好大嘅雙人床。講真，落床依然 OK 嘅 ，OK， 但係冇太多個空間俾你擺其他嘅嘢啦。啊，但係正嘅地方就係佢張床咧對住呢度咧係個好大嘅窗戶嚟嘅，可以打開。OK， 至於係望咩景咧，我就唔知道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佢嘅三房嘅格局啦，1100幾多？77，記性真係唔係幾好而家。好啦，咁下一間咧，我哋要去睇嘅咧就係度 Mary's 嘅 Type 咩咧 D2啊，呢個係佢最大嘅呢個戶型，1355尺，126平方米，亦都係三房嘅。咁我諗頭先嗰兩間900同埋1000尺咧都個空間咁大，呢間都唔會差到去邊啦，係嘛？咁啊，首先入嚟咧就睇下個客廳先。哇！呢個就係我最中意嘅格局啦，因為頭先咧都係咁樣樣嘅，有廳有飯廳，但係我中意佢咩咧？佢可以擺個好長嘅一個6人座啊！呢度係最正嘅，講真。咁嘅台食飯咧，同啲屋企人，哇！如果係我擺8人座，就需要可能1500尺以上。OK， 然後之後再睇下個廚房。未睇廚房之前，我哋睇下個露台先。哇！由呢邊一直到嗰邊，所以係同個廳同飯廳一樣咁嘅長度嘅呢個陽台露台。望咩景咧？等陣我哋再講。我哋睇下個廚房先。嗱嘅中島咧 ，Island 咧。就頭先係靠邊噶嘛，咁呢個咧就真係響中間個島，叫中島。咁呢唔係中島埋去嘅中島啊。咁呢邊咧就你可以睇到好長嘅呢個廚房啦。啊，咁咧就呢邊都有大啲嘅洗衣房啦，然之後可以打開俾你通風啦。咁你睇到成個設計咧，有陽台好大嘅落地窗推開，然之後旁邊有窗。廁所有窗，房間有窗，所以當全部打開去嘅時候咧，其實基本上所有嘅屋嘅空氣咧就會流通啦，係咪好正先？咁我哋睇下間房先。嗱，唔好唔記得喎，喺呢邊咧，都仲有一個窗嘅喎，只不過佢嘅 show unit 咧，去將佢遮掩咗。但係呢度可以擺個櫃咧，然之後擺啲擺設，幾靚。我哋睇下間房先。走廊好明顯咧，係闊過頭先少少嘅。OK， 首先有間深啲嘅儲物房啦，我哋可以影下深啲，然之後咧有一間浴室，3間房喺呢個地方，呢間應該係中房嚟嘅，而呢間咧係細房嚟嘅。咁我哋先睇下個中房先，中房入嚟嘅格局咧就似地嗰個主人房，其實係咪主人房嚟嘅呢間？似喎，睇下先，我感覺係又似主人房又唔似主人房咁。但係因為佢點解俾我感覺似主人房咧？因為佢個空間頭先同主人房一樣大嘅，但係你一望得到咧，佢呢個位就唔係完全擺晒個衣櫃啦，反而係做咗一個好靚嘅一個dressing table， 一個好大嘅鏡嘅 dressing table， 係咪 ？OK， 然之後咧 ，OK 呢邊咧就係個衣櫃，喺嗰度做 dressing table。我哋睇另外一個地方先。當然呢個咧就係一間細房啦，可以望一望。睇一睇裏邊咧就好簡單嘅，擺咗個 BB 床啊，小朋友嘅房咁，然之後衣櫃啦，然之後睇最後有間我又可以再 confirm 啦，嗰間係主人房嚟嘅，而依間咧先係中房，係啦，呢間係中房。咁衣櫃咧就響呢度前方啦，對住個床，兩邊三邊落床都 OK， 然之後旁邊有個
我覺得呢度其實可以擺翻個書台都仲 OK 嘅，夠位嘅，因為旁邊度有個開有弧窗可以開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個浴室啦。然之後呢度要講一講嘅浴室呢度走廊咧，佢有一個位係入咗去嘅。呢個位咧可以做翻個櫃，可能可以擺設或者實用啲，其實覺得可以擺啲家庭用品啲嘢就儲埋喺度啦。空間好重要啊嘛。係啦，咁呢間咧就1335尺，係3間入邊，我覺得呢個 layout 是正，有 budget 嘅話呢間。我哋睇另外 The Loom 啦，最後2間咧就係呢個 The Loom 啦。即係示範單位咧就頂多係5間啦 ，Merit 3間 ，The Loom 啊行過咗2間。咁當然佢哋加埋咧有8個唔同嘅戶型，係啦。咁價錢啊嗰啲啊，喺呢度我就唔講啦。大概如果你想知道嘅話咧，你可以撳翻下邊條 link 咧，話俾我哋知你有興趣想知道佢嘅價錢。咁我哋嘅 team 咧就會 send 翻過去俾你睇噶啦。咁呢條片咧都講得夠長啦，聲都開始冇啦，我要去補充啲水分。咁我哋如果你中意咧，記得係轉發俾你朋友或者 subscribe， 咁啊唔會錯過我下一條片咧去介紹唔同嘅嘢啦。係啦，記得嚟到馬來西亞咧，記得揾尼古樂斯。我哋下一條片見。